直播帶貨不分年齡界限，任何人都可以做電商。農村嘅大媽大叔一樣可以去直播間表達自己，去直播帶貨嘅。康總，你睇啦，我哋每一電商學院培訓出嚟個學員啊，已經全部都投入實戰當中噶啦。咁之前咧仲有好多人朋友啊去質疑我哋，即係講幫我哋買免費嘅培訓。啊，你睇下我哋仲將我哋嘅大頭菜係嘛設置成高佣金嘅方式啦，去俾學員進行呢一個實戰帶貨。阿鵬，我哋唔使理會呢啲聲音，我哋去做呢件事情咧，肯定有呢咁嘅聲音質疑嘅聲音。我哋只要用心做好呢件事情，問心無愧就得啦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覺得嘅。呢位大姐，打聽一下，而家直播感覺點樣啊？之前呢我就買緊直播嘅，又唔識講話個。依家我嚟到梅姨公司呢度比較大膽咧，我可以講話，所以感謝梅姨直播公司提供啲咁嘅平台俾我哋大家。任何收任何費用，好感謝啊！好感謝安總，多謝你哋來認可我哋公司嚇。潘老師，咁咧我聽講有啲學員啊，佢比較膽小，佢唔敢親自開播。咁遇到呢個情況，我哋係點樣去解決咧？係嘅，的確啲有一部分啲學員係比較膽小嘅。我哋呢比較膽小嘅學員啊，我哋一般呢都會俾我哋比較活躍呢啲學員去帶等佢哋呢敢於出貨，慢慢習慣去直播，學到知識咁樣我哋電商學院呢先至辦得更加有價值嘅。梅姨公司成立電商培訓學院呢，係希望有更多人參與入來，共同去發展農村電商界，推進縣域嘅電商直播基地嘅建設，同埋發展鄉村土特產嘅網絡銷售嘅。